啊，即係我工作辛苦咧，你都俾我有個私人空間啦。你呢度我哋呢度買嘢噶嘛？呢度係有私人地方買嘢嘅。俾我啦，我都帶唔晒夠錢喎。你帶唔夠錢咁咪買唔到嘢咯，好簡單啫嘛。我買80封去對面定算買好。呢度我哋都可以用到八達通，唔緊要㗎。你買啲咩先？唔知啊。你又唔知買啲咩，咁我點幫你先，姐姐係咪先？佢好多嘢，佢擺喺嗰度。擺喺嗰度咯，咪擺喺嗰度。你想買咩先？你唔好咁講啦。你講咗呢句説話啦。你唔好講啊。你俾錢我做咩啫？你俾錢都俾佢。八達通㗎嘛。你唔識買八達通啊？唔識入八達通？唔識㗎。入咗一個嚟啦，幫你入八達通。我仔嚟啊。有個仔啊？咁你嗱，如果你想喺度，你阻住佢做生意，我真係會報警啊！你阻住，喂，佢冇講過，我哋聽到。你同我買啊！你排隊啊，排隊。都要排隊㗎，人就要排隊，唔得，冇我哋冇凳坐，唔好意思。由佢啦，咁由佢啦，拜拜。呢個係佢㗎？呢個佢㗎？你㗎？